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咁啫喱今日呢，就要用氣炸嘅方法呢嚟整呢兩條嘅豬仔骨嘅。咁我哋而家睇一睇要用嘅材料先啦。咁我哋就有豬仔骨啦，兩條嘅。咁就仲有海鮮醬、柱侯醬，我哋仲會用到紹酒添嘅。咁材料就係咁簡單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啊！咁呢兩條豬仔骨呢，就係急凍嘅豬仔骨嚟嘅。咁我尋晚啦就已經將佢擺咗落雪櫃嘅下格啦，即係4度嗰度啦，就攤到佢軟晒身㗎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要將佢擺落啲鹽水嗰度浸一浸佢先嘅。我會用4羹鹽啦，跟住會再加啲清水落去浸佢嘅，咁就去一去佢嘅雪味先啦，同埋逼一逼佢啲血水出嚟嘅。豬仔骨咧就已經浸咗15分鐘㗎啦，咁大家睇下，啲血水已經走咗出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將佢清洗乾淨㗎啦。清洗乾淨咗嘅豬仔骨咧，我哋會用廚房紙索乾佢嘅水分，同埋進一步吸乾佢入邊嘅血水嘅。豬仔骨咧就已經索乾咗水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擺落個兜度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就會醃佢㗎啦。我哋而家校咗醬汁先啦。咁我哋咧就會落1個茶匙嘅柱侯醬，同埋1個茶匙嘅叉燒醬嘅。跟住呢，我哋要落2茶匙嘅紹酒啦。咁就開咗啲醬嘅。我哋淨係用呢2隻醬㗎咋，其他嘅任何嘅調味料都唔需要㗎啦。我哋呢，就將個醬呢均勻咁樣搽喺個豬仔骨上面啦，咁仲要幫個豬仔骨按摩下嘅喎，按摩下去呢就會容易啲索汁咯。跟住呢，我哋要將佢擺落個密實袋度啦。豬仔骨我哋擺咗入密實袋之後呢，就會擺佢喺雪櫃4度嗰格醃過夜嘅。我哋而家醃咗佢先。豬仔骨咧就醃咗24個鐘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攞翻出嚟啦。氣炸爐嘅托盤咧，我中意擺一浸錫紙落去嘅，咁樣到時洗嘅時候咧就易洗啲噶啦。我而家咧就要預熱咗個氣炸爐先，咁我通常咧就用230度啦，咁就預熱佢2分鐘嘅。喺氣炸爐嘅網度咧，就掃翻少少油啦，令到啲豬仔骨咧就唔會黐住佢咯。擺好咗啲豬仔骨之後咧，我哋就準備落氣炸爐炸噶啦。而家我將佢擺落個氣炸爐度先。我會咧用200度啦，咁就炸咗佢8分鐘先嘅。好啦，第一轉嘅8分鐘咧就已經完成咗啦。我哋咧拎佢出嚟睇下點先。好，而家咧第一轉8分鐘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就睇到嚿豬仔骨咧就已經係熟咗有50%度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要磨啲孜然粉落去嘅。好啦，而家兩邊咧都已經係磨咗啲孜然粉落去噶啦。咁我哋要再擺翻佢落個氣炸爐嗰度啦。好，我哋再擺翻佢入去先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會較低少少個火噶啦。今次呢，我哋大概較到170度到啦。咁呢，就都係8分鐘嘅。8分鐘又再過好咗去啦。我哋拎出嚟睇下佢炸成點先。睇到都好似相當唔錯咁喎，顏色啊各方面都好靚喎。篤下去啊，睇下佢熟咗未先。係好輕易咁樣可以篤得過去嘅，咁就證明佢係熟咗噶啦。咁我想佢香口啲啦，咁反轉咗呢一面之後呢，我會再炸多佢2分鐘嘅。我哋再擺翻落去炸最後嘅2分鐘。好
最後嘅2分鐘都已經完成埋啦。咁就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夾起佢啦。氣炸豬仔骨就完成咗啦。咁我哋就食飯先啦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係中意呢條片嘅，請你俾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